各位網友，大家好。嗱，今日咧係2025年5月5號禮拜一嘅。咁今日咧亦都係公眾假期，係佛誕。咁所以咧香港股市係冇市。咁但係聽日咧，咁香港股市咧就係又再復市嘅咯喎。咁我相信啦，咁聽日復市咧，咁大家嘅心情點樣咧？應該係比較輕鬆啲啦。點解我會咁講咧？原因就係假期之前，咁大家見到啦。香港股市已經係咧就係偷步上升，咁而咧喺呢一個長假之中，大家亦都可以睇到美股嘅表現係向好嘅，所以咧我就相信聽日香港股市就應該可以係高開，同埋咧亦都應該有機會係高收嘅。咁點解個市場氣氛轉好呢？原因就係咧喺放假之前，咁中國咧就係公布咗啦，咁就已經係收到美國。咁佢哋呢就係話想係即係重開呢個貿易談判呢一方面嘅邀約。咁而家中方正在評估呢係美方嘅誠意。換言之呢，即係我哋國家而家嚟講呢，亦都係有興趣或者有意思重開貿易談判嘅。但係就擔心美國呢就係繼續喺呢一方面呢就係大做手腳喺度玩嘢。咁所以呢就係要評估緊佢嘅誠意啦。咁如果佢真係有誠意去重開談判，就唔係喺度呢搞震啊，或者呢唔係喺度呢就係諗住佔啲便宜啊，喺度呢就係興波作浪的話呢，咁我相信呢一個談判呢就可以呢就重開㗎啦。由於呢受到呢一個消息嘅即係話刺激啦，所以令到當日嚟講，咁喺我哋假期之前呢。咁根本當日呢個消息入市嘅時候，亞洲股市已經係普遍做好，而香港亦都係高收嘅。但係個升幅係相當之溫和。我相信最主要嘅原因就係因為長假之前大家都係持觀望態度，按兵不動啦，所以令到個市場方面就係未能夠完全反映呢個消息。我就相信香港股市就會就呢個消息再作進一步嘅反應，而且就係應該呢個恒生指數個表現應該幾好嘅，應該可以升幅係幾大下嘅。好啦，我而家就睇睇香港股市圖表嘅走勢。圖表上大家應該就係可以睇到啦。香港股市係經過近日嗰個係反覆企穩或者反覆回穩呢個情況，令到香港股市而家就係個走勢就有進一步向好嘅可能。恒生指數呢個係日線圖上邊，大家會見到，我哋個250日平均線就守得相當之好嘅喎。而家係恒生指數已經係就係反覆咁樣係回升翻，咁就挑戰邊條平均線呢？就挑戰緊50天平均線。而家50天平均線就約莫係位於係22,800點度㗎。我相信咁就係假後重開啦。恒生指數係有機會升破呢一個阻力位。假如呢個阻力位真係能夠升破嘅，半夜就大成交量啊，應該香港股市就係真係有機會出現一次就係中期性嘅回升㗎啦。即係話俾大家知道假如聽日如果復市係能夠企穩於22,800點水平之上收市的話香港股市係應該理論上係可以再下一城嘅。會去到邊度呢？我就估計就係有機會再見得返24,800點。呢個水平就應該係上次嘅高位。換言之香港股市應該就係受到今次中美關稅戰嘅震盪就告一段落。不過大家記住啦，聽日可唔可以衝破呢？其實都仲係唔波嘅。雖然聽日股市我係睇好，但係可唔可以衝破，可唔可以企穩呢個22,800點水平之上？我就覺得都仲係有少少不明朗嘅因素存在。好啦，就係香港股市大家會見到啦，走勢已經向好，所以我哋嘅投資策略應該點呢？其實之前如果大家有跟開我嘅視頻都應該知道啦。首先第一我就話今次呢個震盪已經係見咗底，但係回升嘅步伐相當之緩慢。最初嚟講我就覺得喺22,000點就應該有增持嘅。但係而家
睇個形勢呢，因為客觀嘅形勢已經出現咗微妙嘅變化啦。咁啊，中美方面而家呢，似乎呢都開始就唔想打呢一場關稅戰。咁啊，所以呢，就係有機會啊，因為呢一個環境嘅變化呢，就令到香港股市係有能力衝破呢一個係22,800點嘅阻力位。咁啊，假如啊恒生指數真係呢，就係回落嘅調整嘅，出現咗一個所謂反高潮嘅現象，咁調整幅度大唔大呢？咁我估計唔係咁大嘅喎。咁啊，應該咧恒生指數喺21,500點度呢，就係有初步嘅支持。嗱，換言之呢，我就相信調整幅度唔會太多，但係呢，上升嘅空間似乎呢就係多啲嘅。嗱，咁啊，所以呢，大家亦都係開始呢，應該係揀一啲較早前跌幅比較大嘅嗰啲股份呢，就開始留意啦，或者呢嗰啲優質股份之前啦，因為太高買唔到嘅，咁啊而家都應該留意啦。咁嗱，另外呢，仲有啊跌得比較係低殘啲嘅，反應比較強烈啲嘅股份，同樣嚟講都係有留意嘅價值。嗱，咁啊講完咗香港股市啦，咁啊香港股市嘅氣候咧，令到大家咧咁相信啦，心情都相當之好啦。咁啊跟住我哋又睇一睇美股咯，因為美股咧始終都係領導全世界嘅一個市場啦。咁如果美股跌嘅，咁香港股市就算咧抗跌力硬好都好啦，都難免係受到一定程度嘅影響嘅。咁究竟美股嘅情況又點呢？咁雖然美股而家同香港一樣，已經係咧見底回升，咁但係咧嗱同樣嚟講，都係有些少不明朗嘅因素嘅。咁喺技術上方面，大家可以睇到嗱，咁我哋先睇一睇納指方面啦。咁咧就大家會見到咧納指啊，咁啊最低咁啊跌到去咧就係大概係14,784點咧就見底回升啦。咁啊呢幾個禮拜咧個升幅咧都幾凌厲幾好㗎。咁而家咧納指已經係咧就係升翻上去喺呢個10天啊同埋20天平均線嘅上邊。咁就係上日咧收報。上日係收報幾多呢？咁就係17,977點嘅，即係話大概呢係18,000點左緊嘅。咁好啦，咁納指停喺呢個水平，就話俾我哋知乜嘢信息呢？咁首先我哋要睇一睇嗱，今次納指嘅下跌呢，咁就係從2月18號最高嘅20,110點開始下跌嘅，跌到去最低就跌到去4月7號嘅14,784點。嗱，咁淨跌幅呢就係有5,326點。嗱，咁如果我哋用呢一個係黃金比率0.618咁個計算呢，咁今次嘅反彈嘅阻力喺邊度呢？就喺18,075點，18,075點。嗱咁巧啦，咁喺呢條片錄製嘅時候，咁納指咧就啱啱企喺呢個水平嘅。咁究竟佢穿唔穿到呢？其實未知道。嗱咁如果你睇翻圖表走勢，由於咧納指而家已經係連升咗好多日㗎啦，咁所以呢，技術上短期咧就應該出現咗超買，係有機會消化調整嘅。咁消化調整咧，即係話俾大家知道，可能短期咧就衝唔破18,000點啦。咁所以後市係唔係可以咧就再重新進入一個中期性上升咧？其實咧都仲係有唔明朗嘅地方。假如真係可以衝破咗18,000點嘅，咁我相信納指咧係有機會咧就再進一步向上嘅。去到邊度咧？有機會咧就係去到約莫咧。就係18,800點呢個水平，18,800點呢個水平。所以呢，大家會見到納指呢而家嚟講短期嘅走勢好明顯向好，但係究竟可唔可以衝破呢個係跌幅嘅0.618反彈阻力呢？暫時未知道，都仲要觀察，可能係3幾日呢先至明朗化嘅。咁我就相信，如果中美真係重開談判的話，咁納指呢就應該好大機會可以衝破嘅。如果談判方面出現咗阻滯呢，有機會喺呢個水平掉頭回落。好啦，納指方面啦，我同大家講咗個走勢啦，大家要留意下啦，因為呢，佢對港股或多或少都係有影響。講完咗整體大市嘅表現啦，跟住呢，我哋呢亦都要睇翻個別股份啦。個別股份大家會見到啦，嗰啲科技股嘅
表現呢，最近嚟講，亦都係呢就跟隨住大市做好嘅。嗱，每一次呢，我係做一啲咁嘅分析嘅。每一次我拍片嘅時候呢，我同大家講咗啦。咁啊，科技股入邊呢，有幾隻龍頭股份就一定呢就不可不講。咁而其中呢，騰訊啊、阿里巴巴都係啦。咁係科技股入邊嘅龍頭股份，所以呢，我每一次都係會呢就講及到其中嘅一兩隻啊，又或者呢甚至兩隻都講晒嘅。嗱，好啦，咁啊今次呢，我就講一講呢一個阿里巴巴啦。咁啊大家會見到啦，咁啊阿里巴巴呢，較早前其實呢，佢個下跌呢，咁就都相當之犀利嘅喎，即係反映咗其實調整嘅壓力都相當之高。咁好啦，咁啊而家嚟講，就係嗰個市勢回穩翻，所以咧大家亦都可以見到咧阿里巴巴嘅走勢啊，同樣嚟講咧亦都係轉好咗㗎。嗱，咁阿里巴巴咧就係今次嘅調整啊，最深咧就跌到落去96蚊度。嗱，咁啊96蚊多唔多咧？咁梗係多啦。咁因為佢由咧146蚊開始跌嘅，跌到96蚊咧，跌幅相當之驚人，反映咗佢個沽售壓力係相當之大嘅。咁但係咧嗱，阿里巴巴嘅基本因素係相當之好嘅。較早前我已經講咗啦。咁啊，除咗嗰個係嗰啲 AI 方面啦，咁啊對佢個業務咧應該咧，咁啊亦都係有一個利好嘅，即係話憧憬啦。咁啊，另外咧，大家亦都可以睇到根本阿里巴巴佢本身嚟講，佢下低咧有好多嗰啲業務咧，亦都係具備咗分拆嘅條件嘅。咁如果香港股市嘅市場啊氣氛環境轉好的話，唔排除咧佢就會係分拆上市。嗱，因為之前嚟講咧。阿里巴巴已經係想將呢個螞蟻分拆上市，但係因為咧環境啊，當時嚟講香港嗰個市況咧係唔係咁理想嘅，咁所以佢就收翻呢一個即係話建議啦。咁而家嚟講嗱，時機成熟咧，我相信啦，咁啊螞蟻分拆上市係應該有機會舊事重提嘅。嗱，再加上近日嚟講，螞蟻集團亦都係呢係斥資收購香港最大嘅華資券商耀才證券。嗱，呢一點嚟講呢，亦都似乎呢就可以睇到根本螞蟻亦都係可能為佢準備上市呢係再做好多呢啲咁嘅重整啊、業務重整啊，同埋咧做一啲準備功夫嘅。嗱，好啦，咁我哋睇翻圖表嘅走勢啦。嗱，咁阿里巴巴咧，大家可以睇到啦。咁啊圖表走勢方面咧，咁而家短期嘅走勢繼續向好嘅，同埋中期嚟講，亦都係有轉好嘅可能。咁啊，而其中咧，而家阿里巴巴已經重上翻20天平均線上邊嘅咯喎。嗱，呢條平均線咧，目前咧約莫位於113蚊度。咁換言之，如果阿里巴巴近期真係有機會調整的話，應該係可以守得住呢個水平嘅，即係話113蚊應該守得住嘅。咁如果有機會見到呢個位呢，咁我就覺得大家應該可以咧考慮呢就係吸納㗎啦。咁假如佢未見㗎，或者佢近期嚟講繼續上升㗎，咁情況點樣呢？嗱，上升嘅阻力呢，就係約莫係位於係呢個125蚊度。嗱，咁係假期前呢，佢就收報122蚊啦。咁佢個阻力而家目前嘅阻力125蚊。咁換言之呢，禮拜二即係聽日啦。咁如果開市嘅時候，佢一舉能夠衝破咗125蚊嘅阻力，最緊要就大成交量嘅支持，咁你就反映咗有資金入市推動佢向好㗎啦。咁即係話俾我哋知咩事呢？就話俾我哋知嗱，阿里巴巴真係呢整個調整呢就完成咗，咁而家呢再踏上上升嘅征途。咁後市如果真係125蚊呢個阻力位用高成交量可以突破的話，係唔排除再見翻係146蚊嘅，146蚊嘅。咁所以如果你揸咗阿里巴巴嘅，咁應該繼續持有。如果冇的話呢，咁應該把握些微嘅調整呢，可以開始考慮入市㗎啦。咁阿里巴巴我始終都係講呢一句啦。咁佢個基本面呢相當之好㗎，同埋呢佢具備咗分拆上市嘅條件。咁所以呢長線應該睇好，但係短期呢個波動係在所難免嘅。嗱，好啦，咁講完咗阿里巴巴之後，跟住呢我哋係再睇邊一隻股份呢？咁我哋都係睇翻呢啲咁嘅高科技股啦。嗱，高科技股方面，咁我係想講一隻美團啦。嗱，美團呢近日嚟講，咁可以話呢就係相當之不幸啦。點解呢？就未能夠跟隨住大市係向好嘅。咁表現呢可以話相當之弱勢。咁點解表現弱勢呢？原因呢就佢個老本行啦，佢個行業呢出現咗強大嘅競爭。京東竟然呢就係想喺呢一個
餐飲業務方面咧就分一杯羹嘅。嗱咁啊，所以咧嗱，由於有一個係極強勁嘅對手加入咗喺呢個美團嘅送餐服務呢個行業方面，咁啊，所以咧就令到美團咧就係股價較早前出現咗急跌嘅現象嘅。好啦，咁啊近期嘅急跌，咁啊似乎咧就係暫時見咗底啦。咁啊最主要嘅原因可能消息咧已經係被消化，咁但係見底就唔係代表咧就可以即刻回升喎。咁大家會見到咧佢個表現咧就相當之疲弱。就算上個禮拜喺我哋嗰個係呢個點講係假期之前咧。咁喺我哋假期之前，咁啊大市係上升噶嘛，但係咧美團嘅升幅係相當之細㗎。咁啊當日收市咧只不過升咗1.6%，咁啊升幅咧就係差過其他同類嘅股份，咁就可以睇到呢個消息咧雖然已經係消化咗七七八八，但係咧投資者仲未有信心，所以咧佢未能夠咧就係好快咁樣跟隨住大市做好嘅。好啦，咁呢個消息咧個影響有幾大咧？其實就相當之大嘅，佢唔係短暫嘅一啲咁嘅消息入市去衝擊佢，而係咧呢個消息就反映咗咁由於行業嘅競爭咧係有機會令到佢嗰個係業務方面，無論營業額或者純利咧都有機會出現咧就下跌嘅現象。咁啊，如果真係有咁樣嘅打擊的話咧，投資者就要重新評估咧，究竟美團喺咁嘅競爭環境之下，可唔可以回復翻以前咁樣嘅優勢呢？咁我估計呢一樣嘢嚟講係比較難啲嘅。咁啊，如果即係同我哋嘅估計差唔多的話，就話俾大家知道美團呢未來一段時間都可能呢就處於一個弱勢。最主要就係話大家對佢嗰個業務嘅前景呢，可能呢就係有所調整啦。佢個評估有所調整，同埋咧亦都有所保留。如果真係的話，咁我相信啦，美團嘅回升咧，假如跟隨住大市回升都好啦，個阻力將會咧係可以話阻力重重嘅。咁而家咧上升方面，第一道阻力喺邊度咧？咁就係10天平均線，約莫咧而家係位於咧就係133蚊到133蚊到。上日收市咧就132個半啦。咁即係話咧，而家已經係面對緊第一道阻力。咁如果呢個禮拜唔能夠企於呢個阻力之上咧，咁可能後市咧都仲有機會再下試翻125蚊嘅喎。好啦，就算呢個阻力能夠衝破咗都好啦。再上一步嘅阻力喺邊度咧？咁就約莫係140蚊。140蚊，咁你會見到咧啲阻力位咧就相當之多嘅。咁就假如咧140蚊能夠衝破的話，咁另一道阻力咧就約莫係153蚊。153蚊。咁你睇到啦，頭先我講咗，上升方面真係阻力重重嘅。咁好啦，如果網友咧，如果你哋揸咗呢隻股份的話咧，咁應該點處理咧？咁我就覺得弱勢股應該暫時咧就避一避佢嘅。咁同埋第二咧，今次嚟講，京東嘅競爭同佢咧就係話喺呢個餐飲業嘅即係送遞服務方面嘅競爭咧，就唔係短時間嘅。我相信咧應該雙方係一個比較長久啲嘅一個係競爭，所以咧會係對呢個美團未來嚟講個業務咧個表現係有一定程度嘅影響。由於喺呢個情況之下啦，咁所以我就覺得如果你揸咗嘅，咁應該換馬先。如果你冇揸咧，就唔好話咧跌得多啦，搏反彈其實係唔應該嘅。我覺得咧呢隻股份暫時如果大家冇咧，就係保持觀望，唔好入市住。因為咧而家喺目前呢一個情況之下，較早前咧有好多股份好嘅股份都跌得相當之多嘛，大家都可以咧就係話揀到好多優質嘅股份。呢類好似美團呢隻股份咧，應該就暫時嚟講咧就未揀到嘅。好啦，講咗美團啦，跟住咧我哋再講咩股份咧？跟住咧我哋咧就係再講下港交所啦。港交所係一位網友嘅提問嚟㗎，問我咧咩價位咧就可以買入。好啦，我哋睇睇港交所嘅圖表走勢啦。電腦代號咧就388嘅。
咁好啦，咁啊港交所咧較早前同樣嚟講都係受到呢一個關稅戰呢個消息嘅即係話打擊啦，所以股價咧就係急速下跌嘅。咁而且咧佢下跌嘅時候，當日個裂口相當之大。好啦，咁啊跌到去咧就係283蚊啊，咁就係喘定咗。咁而且咧亦都係守住於250天平均線之上，咁啊反映咗佢長期趨勢咧，其實咧就並冇受到破壞，但係咧當時嘅下跌就令到短中期嘅走勢相當之惡劣嘅。好啦，咁啊跟住咧，咁啊呢個投資嘅氣候啊，慢慢就穩定翻落嚟，咁而咧港交所亦都係咧慢慢咁樣係回升翻嘅。咁好啦，咁啊而家嚟講咧，咁就係升到去351蚊。咁嗱，呢個水平咧就啱啱將上一次下跌裂口咧完全補翻喎。咁我能夠完全補翻呢個下降裂口咧，其實啲股份就唔算太多嘅，咁所以咧港交所算係強勢。咁點解港交所屬於強勢股咧？咁我相信最大嘅原因咧，咁就係話，如果中美真係咧爆發關稅戰，同埋咧美國真係咧就想中概股份喺美國全部除牌的話，咁對港交所真係有利。因為咧我相信而家嚟講喺國家嘅政策之下，再加埋咧中美嘅關係咁惡劣嘅情況之下，咁好多內地嘅企業咧，如果要衝出海外，咁應該咧選擇美國咧就會越嚟越少噶啦。選擇美國上市方面，咁會咧就轉移咧就係選擇喺香港上市。嗱呢點嚟講，對咧就係港交所係應該有利嘅。咁好啦，由於咧呢個基本面係相當之好啦，再加埋咧港交所最近嘅回升亦都係表現得強勢嘅喎。咁所以咧股價咧就不但守於250天線，甚至咧嗰個係50日線20日線全部咧個阻力都衝破啦。而家咧重上翻多條平均線上邊。如果如無意外啦，咁我相信啦，港交所係有機會咧再重蹈翻較早前嘅高位，即係380蚊呢個高位嘅。呢位網友，如果你揸咗嘅咧，咁你就係唔需要理會佢，係應該咧就係繼續持有。咁我估咧就係今年嚟講。呢個380蚊嘅高位咧，應該唔係全年嘅最高點嚟嘅。好啦，如果你冇㗎，咁你又想買咧，咁我就覺得而家咧不妨考慮。由於佢走勢已經轉好咗啦，重上翻多條平均線上邊。唯一咧就唔係咁理想，就係成交量咧暫時嚟講唔算太多。但係咧，我估計如果佢個股價越嚟越升的話咧，咁應該成交量都會咧就跟隨住咧就係會增加嘅。所以咧，如果你係想買入嘅，咁我就覺得而家嚟講都應該係時候㗎啦。因為咧佢同呢個係最高位咧都仲有些少嘅距離，所以咧你都係咧就係有些少着數嘅，喺個跌市入邊咧都算係而家入市咧都算係執到平貨。好啦，網友問我問題有好多嘅喎，除咗呢一隻咧，仲有另外嘅一隻咧就係赤峰黃金，相當冷門嘅一隻股票電腦代號6693嘅。赤峰黃金大家都應該知道啦，屬於金礦股之一啦。最主要從事咩咧？黃金有色金屬採選同埋咧就係資源嘅綜合回收呢啲咁嘅即係生意咧。其實喺而家咧就係金價不斷上升期間，就應該係相當之好嘅。但係咧近日佢跌幅比較大啲。近日點解下跌咧？我相信同呢個金價咧係回落係有關啦。黃金咧較早前因為中美個緊張關係，所以金價一路係大升嘅，一路係升得好高。去到而家嚟講，中美嗰個緊張嘅貿易關係開始緩和咧，唔排除黃金真係咧有機會借勢調整啦。所以咧因為黃金嗰個價格下跌啦，所以拖累咗赤峰黃金咧近期嘅表現亦都係差咗嘅。好啦，就係圖表上大家會見到赤峰黃金最高升到去36.1度啦，掉頭向下。而家咧就係跌穿咗呢個係10天線㗎啦。考驗緊咧就係應該係考驗緊20天平均線。20天平均線喺邊度咧？而家就位於23.6左緊嘅。同咧就係呢個赤峰黃金上日嘅收市價24.5咧就相當之接近。由於金價嗰個走勢唔好啦，同埋咧中美嘅關係咧貿易關係有機會緩和，所以咧就唔排除咧就係
金價仲有調整嘅空間，再加埋咧較早前啦，咁啊升幅比較多啲啦，咁所以咧獲利回吐壓力都相當之大嘅。嗱咁換言之，赤峰黃金咧，我估計嗱20天線呢個支持位係有機會跌破嘅喎。嗱咁假如跌破的話咧，咁就係擔心啦。咁啊，赤峰黃金咧有機會咧進一步咧就回落到去咧就係大概19蚊。咁啊，如果係咁的話咧，咁我就覺得嗱呢位網友，如果你揸咗嘅，咁啊由於短期嘅黃金走勢咧，咁啊有機會出現消化調整啦。嗱咁我就唔係唔睇好呢個長期嘅黃金，長期黃金由於呢個世界政局嘅唔穩定咧，係有機會上升嘅，但係咧短期嘅調整壓力咧，亦都係咧係有機會咧就持續。咁所以我就認為，如果你係想買嘅，就唔好急住，等佢咧再落啲先。咁啊，去到支持位先至買。咁啊好啦，咁假如你揸咗嘅咧，咁你要考慮啦。除非你好長線。咁啊，如果唔係的話咧，咁我覺得短期咁啊大市反彈，咁我相信好多高科技股咧都會追翻咧嗰啲失地㗎。咁你倒不如咧就換咗呢一隻短期咧就面臨調整壓力嘅即係話股票。咁啊轉投翻呢啲咁啊高科技股先，咁啊等呢啲高科技股升到咁上下咧，你先至將佢沽出，再買翻呢一個金礦股都仲未遲嘅。嗱好啦，咁就係回答咗呢位網友嘅提問啦。咁啊跟住咧仲有網友問我喎，咁嗱呢啲網友嘅提問咧，咁我發現到佢哋揸啲股票都話比較係細價啲嘅。咁嗱好似咧呢一隻咧就洛陽木業咧，亦都係細價股啦。咁就但係咧嗱，大家記住啦，洛陽木業啦，咁佢嗰個係業務方面啦，咁佢最主要咧從事嗰啲係培燒冶煉同埋呢啲下游加工嘅，例如咧係銅金同埋啲其他嘅貴金屬嘅。嗱咁洛陽木業咧，如果你睇翻佢嘅即係話係業務方面咧，咁其實今年咧第一季嘅業務咧都表現得相當之好嘅喎。咁佢營業額同翻咧就係上季度咧冇乜變化，但係咧佢嗰個純利咧增加咗90%嘅。咁至於咧咁佢個股價咁，如果大家睇得遠少少，睇佢啲周線圖咁去睇咧，咁你會見到佢股價其實咧咁都一路咧處於強勢嘅。咁表現咧較呢個恒生指數為高嘅為好嘅，咁就係而家嚟講都係咧處於多年嘅最高水平咁喺度咧就係上落爭持。嗱好啦，咁至於短期方面咧，咁走勢咧就比較係弱咗少少，但係咧佢唔係話一個弱勢股，我相信咧我哋如果咁計咧，咁計中長期都仲係強勢股嘅。咁如果咧短期嚟講咧，應該算係平勢股啦。好啦，如果短期嚟講屬於平勢股咁即係話咧有機會跟隨住大市咁上落啦。嗱咁而家嚟講咧，佢嘅股價就係喺呢一個20天50天線咁樣上落爭持嘅。咁暫時咧形勢唔明朗，咁但係咧我就覺得佢嗰個係即係低位咧，近期個大跌嘅時候咧，佢曾經見過呢個4個半島嘅低位。嗱咁呢個低位咧應該係中期性嘅底部㗎啦。咁而家嚟講係好大機會反覆嘗試呢一個高位阻力。嗱高位方面阻力喺邊度咧？嗱初步應該咧就係約莫係位於咧就係6個半島啦，6個半島。咁如果能夠衝破咧，咁就7個1咧，呢個係高位咧。係有機會再見翻嘅。呢位網友，如果你揸咗洛陽木業的話咧，咁我就覺得佢而家雖然咧處於一個增持嘅階段，咁短期嘅形勢唔係咁明朗，但係咧佢長期走勢係相當之好嘅。咁所以咧我就覺得你可以繼續持有嘅。好啦，亦都講咗呢一隻股份啦。咁跟住咧，我哋再睇睇另一隻股份，亦都係咧啲網友問嘅，咁就係咧同程啦呢隻股份啦。同程咧，佢嘅電腦代號咧就係780嘅，780嘅。呢一隻係咩股份咧？咁呢一隻咧咁同攜程差唔多，都係咧就係做一啲旅遊相關嘅即係業務啦。近期咧佢嘅股價就係突然間大跌嘅喎，單日咧跌咗12%。點解會跌咁多咧？原因就同一宗收購消息有關啦。就係同程咧就喺4月底咧。咁就係曾經咧就係公佈咗一則新聞嘅，咁佢就話咧佢係斥資約莫係25億就收購萬達酒店嘅管理業務。佢今次個收購咧，
咁佢嗰個作價佢係點定出嚟呢？佢就係用 EBITDA 去計算嘅。咁啊，如果係用呢個 EBITDA 去計算呢，咁佢係話大概係9.5倍嘅 EBITDA 去收購呢一個萬達酒店嗰啲管理業務。咁好啦，咁佢嘅收購水平係咪好高呢？係咪好即係話係較呢個一般嘅市場嘅估值為高呢？咁我哋就睇一睇翻啦。嗱，咁如果我哋同類型嘅即係酒店嘅業務去比較啊，咁啊好似華住集團呢，其實佢而家嘅 EBITDA 呢就大概10.5倍嘅。咁而呢就上海錦江酒店呢，咁就佢個 EBITDA 大概係9.2倍。嗱，咁啊另外咧仲有一啲嘅喎，咁啊有啲個 Atour 啦，Atour Lifestyle。嗱，呢一間公司咧個 EBITDA 更加高達咧就接近20倍。嗱，咁啊所以咧，如果你用呢啲咁嘅同類型嘅酒店啊咁去計算咧，咁去收購嗰個作價咧其實係合理嘅。嗱，但係咧佢收購個消息一傳咗出嚟之後，當日嚟講咧，咁啊同程個股價即刻急瀉12%。嗱，咁啊點解會咁樣咧？嗱，咁仲有喎，我未講完。咁啊而咧被收購方啊，即係萬達酒店啦。嗱，咁就係電腦代號169嘅。咁嗱，呢一間上市公司咧，就係呢個消息咧，就令到佢嘅當時嘅股價咧就急升3成。嗱，咁點解會出現咁嘅情況咧？其實好簡單，就反映咗投資者就睇唔好今次嘅收購行動，同埋咧投資者就認為萬達酒店能夠出售咗呢啲酒店業務咧，對呢間公司嚟講本身係利好嘅，所以先出現咗萬達酒店嘅股價急升，而咧呢一個同程嘅股價就急跌咧12%。好啦，咁啊市場方面會唔會估計錯誤咧？嗱，呢啲點嚟講唔知道，嗱，因為咧萬象歸於市，個市場話俾我哋知，咁啊投資者係唔喜歡呢種收購，就算佢個收購嘅價錢咧相當合理都好啦，咁可能投資者認為咧內地嘅酒店業前景咧就不甚理想，所以咧令到呢個係同程於呢個消息公佈之後咧，股價即時大跌。嗱，當然咁啊，亦都有可能其他嘅原因存在嘅。咁啊，例如咧收購完之後，咁啊投資者會唔會擔心同程咧嗰個現金流出現咗緊張咧？咁啊，從而咧有機會啊，咁啊係進一步就有機會集資咧。嗱，呢點都唔知道。咁但係咧，嗱咁啊，呢個係市場嘅變化表現就話俾我哋知道咧。咁啊，對同程嚟講咧，嗱呢一宗收購咧應該係投資者係唔歡迎嘅。好啦，咁我哋睇翻咧圖表走勢啦。咁圖表走勢方面，大家可以睇到咁同程個股價咧最近咧其實咧就曾經一度上到去23蚊嘅喎。咁啊股價表現咧都係相當之好嘅。嗱，咁如果相對於攜程嚟講咧，更加係出色添。嗱，咁好啦，咁但係咧佢由於有呢個消息啦，咁啊令到股價咧即刻係急挫咗。咁但係咧我就覺得。咁啊，姑勿論如何都好啦。咁啊，如果睇圖表嘅走勢，佢而家嚟講咧個上升趨勢其實並冇破壞嘅。咁所以咧，如果我哋根據圖表走勢去入市去作買賣咧，咁我就覺得如果你揸咗嘅，咁可以繼續持有，因為走勢咧都仲係向好，並冇受到破壞。咁啊，如果你冇入市的話咧，咁啊而家調整咧挨近咧就初步嘅支持，但係初步嘅支持喺邊度咧？就約話係19個半度。咁啊，當日嚟講嘅急跌啊，股價急跌咧就試一試過呢個位啦。咁啊而家咧係守得住嘅。咁如果你係相信圖表走勢的話，咁你應該咧就係話咧挨近呢個支持位咧，你可以考慮少量入市去搏一搏。跌穿咗，咁你可以咧就係暫時將佢止蝕。如果你中長線持有嘅，你就不必要理會。咁啊將個止蝕位定低啲。咁啊定到去邊度咧？定到去咧近期多次下市都唔穿嘅低位就約莫係17蚊，你可以定喺17蚊。嗱，咁好啦，咁啊今日咧，我想同大家所分析嘅、所講嘅股票同埋大市咧，就到此為止。咁啊最後咧，我亦都要提醒大家，咁啊股價係有升有跌嘅，同埋咧大家入市嘅時候就必須要衡量自己承擔風險嘅能力。同埋咧，我以上所講嘅一切，只不過作為大家買賣嘅參考，並不構成大家買賣嘅依據。多謝各位，拜拜。